大家出席言之有物控體重防慢病標語創作比賽頒獎典禮暨健康嘉年華嘅活動。咁而肥胖嘅問題咧，亦都係全世界都好關注嘅議題之一。無論係食物咧過多加工嘅材料啦，或者係生活習慣嘅改變，定係工作同埋學業嘅壓力咧，都會係導致人咧係有機會慢慢變肥嘅喎。作為一個醫生就好清楚啦，就如果我哋係唔能夠係控制到個體重咧，我哋咧就好容易有啲慢病啊。更加重要咧，我哋聽到好多三高啊，就係你高血壓、高血糖、高血脂，跟住點啊？會有心臟病，跟住又容易腦中風喎。咁樣樣都係大件事嘅喎。咁咧呢個係眾人嘅事啦。由我哋個生活習慣啊、飲食啊、運動啊，如果能夠係即係萬眾一心咧，我相信我哋係能夠成功嘅。好希望大家都知道啦，嚟緊11月咧就係我哋咧嘅好重要嘅全運會。咁頭先咧林醫生同埋朱校長都講咗啦，佢哋都好想控制體重。我諗控制體重咧，大家最容易一樣嘢係咩啊？梗係要做運動啦，係咪？其實最簡單嘅，好簡單。我哋翻工嘅時候，早1-2個站啦，落車啊行多2步啦。我哋立法會咧啲 lift 啊等 lift，所以我哋咧習慣咗行多2步樓梯啦。咁啊，譬如行多啲商場啦，係咪？商場嘅朋友咧又嚟埋嚟我哋呢個活動咧，咁亦都可以幫到大家咧做多啲運動嘅。有啲人未必知喎，睡眠窒息同埋長期腎病，全部都同係肥胖有關嘅。我哋小朋友咧，希望有你由小做起運動，將自己嘅個食嘢嘅嗰個知道邊啲係好嘢，邊啲唔係好嘅食物。咁我哋大家一齊去努力去邁進呢個健康香港。多謝大家。好體重，好